嗱，新年就嚟到啦！嗱，今日等我寶哥教大家整個我首創嘅百花煎釀原隻鮑魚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。鮑魚用餐刀起出嚟，洗乾淨之後界十字花，連埋啲殼飛佢2分鐘左右。嗱，處理蝦膠之前咧，要將啲蝦腸去咗佢，記得留翻啲蝦頭同殼喎。用刀身拍到啲蝦咧成蓉。嗱，將啲蝦蓉加頭抽同埋生粉，跟住打到佢起膠。將有芥花嗰邊咧嘅鮑魚拍少少生粉，再將蝦膠釀落去鮑魚嘅底部度。嗱，我哋會首先炮製個醬汁先，用大火加幾片薑，將啲蝦殼炒到乾身之後咧，我哋喺個鑊邊度斬入少少頭抽，將水加落去，慢慢收汁。要牛仔個香濃順口嘅醬汁，一定要用呢支頂級頭抽。今次我用上呢支淘大邑仔頭片生抽，我會形容呢支咧就係豉油界嘅干邑。最犀利就係用到古法固態發酵嘅工藝去釀製，過程之中咧用咗大量嘅黃豆，每一滴啊都非常之矜貴嘅。呢支邑仔啊係香港製造，仲要係零添加配方添，香濃得嚟，仲好容易掛色。一支已經輕鬆搞掂晒，唔同煮法，開始煎鮑魚啦，每邊煎2-3分鐘到啊，咁就得啦。嗱，我哋準備上碟啦，煎好咗個鮑魚咧，擺喺個殼上邊，跟住翻熱啲頭抽蝦汁，用生粉水埋翻個琉璃芡，咁啊淋喺個鮑魚上邊。嗱，呢度百花煎釀原隻鮑魚係咪好靚咧？我成道餸都係用咗呢個邑仔頭抽咋，夠掛身同埋色澤又靚。嗱，呢度色香味俱全嘅菜式，嚟緊新年你哋屋企一定要試啊！